Hello，大家好啊！又係我 Miss Phoebe 同大家做呢個我識中文字嘅時段啦。今日我哋學嘅中文字就係呢個字啦，天。天啊，即係解 sky 咁解啊。喺開始我哋呢個影片之前呢，想話俾大家知，今日我哋會用到幾張嘅工作紙。你全部都可以喺 cantonesefun.com/Chinese characters 呢個網頁嗰度下載㗎，冇錯 ，free download of all these worksheets。你有咗呢啲工作紙就可以一路睇住呢個影片，一路玩一路學啦。不如而家我哋就睇下天字個筆畫啦。天字呢係有4個筆畫嘅，大家睇住咯。首先第一環上面。第二環中間，第3向下撇，第4向下右撇嘅。再嚟個1、2、3、4，冇錯啦。再嚟多次，1、2、3、4。咁留意到呢，第4畫係喺中間嗰度開始㗎。今日我哋嘅 air writing 又會用乜嘢呢？我哋會用我哋自己個頭嚟寫字啊！冇錯啦，咁我哋咧可以咧企起身，準備好我哋條頸同埋個頭啊，一齊寫呢個天字嘅。第一環就係上面呢一環，我哋由左至右1，然後第二環咧就長啲啦，左至右2。第3就係上向下左，第3畫，然後第4就係由上至下向右撇嘅，第4撇 ，yes。今次我哋再嚟個咯 ，again， 1、2、3、4。好好啊！再嚟多次，睇下你記唔記得先。1、2、3、4，非常之好啊！咁不如而家我哋講下一啲例子啦。呢度有幅圖畫，係一個咩嚟㗎？A blue sky， 係啦。Sky 呢，我哋廣東話就會叫佢做天空。呢度有個藍色嘅天空，冇錯啦，就係 sky 咁解啦。呢度有好多幅圖畫喎，似乎係話緊俾我哋聽呢，今個禮拜會有啲乜嘢嘅 weather 啊，冇錯啦，天氣啊。How's the weather？ 天氣。咁會有晴天啦，有雲啦，落雨啦，落雪啦，仲有雷雨。我哋都可以講呢啲就係叫做天氣。天氣。咦？點解呢度又有另一幅圖畫係個天空㗎？但係今次個天空有啲唔同喎。It's darker now. It's night time. 我哋就可以話天黑。天黑 ，a dark sky， 天黑就可以形容呢，即係夜晚咁解啦。好啦，不如我哋玩下遊戲啦。今日我哋玩嘅遊戲叫做字圖對碰 ，word match up。咁我哋就會又有圖畫，又有字，睇下你可唔可以將佢哋一對正確嘅圖畫同字合翻埋啦。咁今日呢，我哋就係要用到呢5張工作紙啦。咁上面呢，有一啲中文嘅字，我哋全部之前都學過噶啦，同埋一啲圖畫。咁你要做啲乜呢？你就係需要剪開佢哋，做成一格格啦。Cut them all up， 就會有好多格四方形嘅紙啦。之後呢，就嚟個大洗牌啊 ，shuffle them randomly， 係啦。咁然後呢，一陣熒光幕出邊一個字呢，你就攞出邊一個字擺喺你自己前面張台或者地下咯。之後你就要揾翻
對得啱嗰幅圖畫啦。嗱，而家呢，我暫停呢個影片，俾你哋準備下先。你準備好之後，我哋就返嚟啦。歡迎你哋啊！開始咯喎，第一個中文字，你揾唔揾到出嚟啦？Find this character 就係個口字啦，口。好啦，你揾唔揾到幅圖畫啊？Can you find a matching picture？冇錯啦，就係呢一個口嘅圖畫啦。揾出呢個中文字啦。Find this character。呢個中文字就係個山字，山。咁你又記唔記得山字係咩圖畫呢？冇錯啊，個山字就係解 mountain 就係山啦。揾唔揾到呢個中文字 ？Find this character。呢個中文字就係個夏字啦，夏。咁你又揾唔揾到嗰幅夏嘅圖畫呢？ Which picture means 夏？俾啲時間你。啱咗啦！呢幅圖畫就係一個人下樓梯嘅圖畫啦，佢向緊下行啊。咁呢個中文字又係咩呢？你揾唔揾到啊？ Can you find this character？ 呢個中文字就係個小字，小。不如你試下揾幅圖畫出嚟啦。Find the matching picture。冇錯啦，就係箭嘴指住嗰個小檸檬啊 ，the small lemon， 小就係呢幅圖畫啦，好嘢啊！啊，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學緊嘅中文字啊 ，the character we're learning today。呢個就係個天字啦，天。咁你又知唔知道邊幅圖畫係個天字嘅意思呢？係啊，啱咗啦！呢一個就係一個天空嘅圖畫啦。而呢一個中文字又係咩呢？你揾唔揾到出嚟？ Find the character。呢個中文字就係個上字啦，上。佢有另一個讀音嘅，亦都可以讀上，上。咁你又揾唔揾到幅圖畫嚟襯托翻上呢個字呢？啱咗啦！呢個人而家就係上緊樓梯啊，去緊樓上啊。下一個中文字啦 ，Find this character。呢個中文字就係個女字啦，女。咁你又記唔記得佢係解咩嘅呢？有啲人記得喎，啱啦，女嘅意思就係 girl or female。咁所以呢幅圖畫就係指住一個女仔，所以呢一幅畫就係同呢一個字對對碰啱咗啦。呢一個字又係咩呢？ Find that character。呢個就係個中字啦，中啊。咁邊一幅圖畫係同中字對對碰嘅呢？
冇錯啦，就係呢幅圖畫，指住最中間嗰支鉛筆啊，中，做得好啊！咁呢一個字呢，呢一個係我哋好早之前學嘅一個字啦。揾到 ，find this character。呢個字就係個人字啦，人。咁邊幅圖畫係個人嘅圖畫呢？正確啊，就係呢一個人啊，好似行緊路嘅一個人字啊 ，nice。嚟到最後一題啦 ，the last one。咁呢個又係咩字啊 ？Find this character。呢個中文字就係個大字，大啊。咁大又係咩意思呢？不如你揾個圖畫出嚟啦。冇錯啦，個大字就係指住呢一個大西瓜啦。你揾到晒啦，恭喜你哋啊，做得好好啊 ，Well done！ 好，我哋玩多個遊戲先。而家又係時候呢，要你哋喺熒光幕裏面揾出3個嘅天字啦。You have to find 3 teen characters。一陣熒光幕會閃一閃，之後啲字就嚟噶啦。Keep your eyes open. Here we go. 嘿，試下揾啊！點啊點啊，揾唔揾到嗰3個天字呢？不如我俾你睇喺邊呢，好唔好啊？3、2、1，冇錯啦！有2個天字就喺個天空嗰度，而有第3個天字就係喺啲屋頂嗰度啊！唔知道你揾唔揾到呢？話咁快又到咗我哋嘅又畫又寫嘅時間啦！今日呢，我哋就會用到呢一張嘅工作紙啦。我哋會練習一下個天字嗰4個筆畫嘅。首先，我哋會做工作紙上面嗰行先嘅，就係練下寫嗰2畫。留意翻呢，第1畫呢上面係短啲，而第2畫下面呢係長啲噶。OK， 好，咁而家到你哋攞起支筆，準備真係跟住啲紅線寫啦。So trace the red line with your pencil。開始啦喎 ，Let's go！ 1、2、1、2、1、2，好好啊！我哋而家做工作紙下面嗰行啦。其實咁樣拆開咗睇，而家你咪發覺好似一個人字啊！Right？ 咁好容易啦，你都識做啦。我哋就會呢，由上撇落去左邊向下，然後第4畫喺中間開始 ，start from the middle， 上向下，然後向右撇嘅。開始寫咯喎 ，Let's trace the red line。而家我哋係寫緊第3同4畫啦，3、4。3、4、3、4，做得好好啊！嗱，我俾啲時間你完成埋佢先，做好嘅時候就繼續呢個影片啦。好啦，頭先練習完嗰幾個筆畫之後，而家係可以呢，真係寫個天字啦。我哋嚟咯，再重複翻嗰4個筆畫先。Let's review our stroke order。1、2、
3、4，呢個就係個天字啦。咁而家 Miss Phoebe 都寫啦，一陣見啦。好啦 ，Miss Phoebe 就寫完啦。如果你未做完，唔緊要喎。If you're not done, no problem. Take your time. 你可以暫停呢個影片，做完嘅時候再返嚟播放返下。Come back and play this video when you're ready. Woohoo！ 你哋今日做得好好啊 ！Awesome job today！ 話咁快，我哋今日一齊呢就學咗呢一個新嘅中文字，就係個天字啦。歡迎大家嚟追蹤我哋嘅 Instagram 同 Facebook 專頁，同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咁我哋有新消息、新資訊嘅時候，你就會知道啦。下次再見，拜拜。